好啦，第23題啦，咁佢就問你啦，四邊形平衡，OK，跟住90度90度，跟住 sin ABC，隻都係噶啦，OK，ABC 喺呢度，我叫 theta，睇下先啊，嗱，因為平衡嘅話關係咧，咁呢度都係90度嚟嘅，OK，咁所以啦，如果我將 CD 呢條線褪過嚟，OK。咁就變咗做呢一條線。OK，咁其實 create 咗一個長方形出嚟嘅。OK，咁呢個長方形咁即係呢個都係 DC 咁長啦。OK，咁 sin theta 咧，其實就係對邊，即係 DC 就除斜邊，即係 AB。呢個係 sin theta，即係 sin angle ABC 嚟嘅。如果你一 over 咗佢咧，咁就上下倒轉啦。咁就 AB 喺上高，CD 喺下低。咁所以答案係 option B 嚟嘅。OK，係啦，嗱，咁同學仔其實你會發現咦，點解一嚟就無啦啦，我點先知要將條線褪過嚟啊？咁樣樣，OK，係啦，咁因為我試過啦，原來如果你唔褪嘅話，OK，and then 你哪怕你係用呢一隻角 theta 喺呢一塊三角形度做 sin 啦，OK，即係 sin 佢咪對邊除斜邊咯，又或者你喺呢一塊三角形。OK，咁樣呢兩隻係一樣嘅，咁即係呢隻 theta 可以搬過嚟，呢隻其實都係 theta 嚟嘅，係啦，咁樣樣，咁樣啊，拆走啲無關同樣嘅嘢先，係啦，咁樣樣，OK，呢隻同呢隻一樣，咁所以呢隻都係 theta。OK，哪怕你淨係喺呢塊三角形度做 sin theta 咧，定或者呢塊三角形度做 sin theta 咧，其實你都做唔到，佢俾你嘅呢四個 option 嘅，係一個都冇。OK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啱啱先我一開頭就即刻 present 嘅嗰個方法咧，就係我私底下我已經做咗，誒呢隻唔得，呢隻唔得，OK，咁先至叫做用翻一個題目佢個設計去想你用嘅方法，就係將嗰條 DC 褪過嚟，即係我啱啱先嘅嗰個方法。嚟到做嘢嘅，OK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背後有個嘗試喺度啊，咁但係我就唔拍埋嗰啲即係試完之後，又唔啱喎，又試啊又唔啱啊咁樣，咁好冇準備咁樣樣，係啦，咁所以就直接就話咗，即係一開始就教咗嗰個正確嘅做法咁解，但係其實背後係有嘗試喺裏邊嘅。